Hello，大家好，我毛毛。我哋依家喺長壽路地鐵站，今日咧帶大家嚟掃街上下九周邊嘅美食，咁仲會對比兩間人氣最高嘅雲吞麵店嘅，而且今次我係會全程使用現金㗎，已經準備有300蚊現金啦，就睇下有冇店家係唔收現金嘅。咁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長壽路地鐵站 D2 出口旁邊咧就係恆寶廣場啦，恆寶廣場正門嘅斜對面就係我哋第一間要食嘅店啦，麗的。我哋而家行過去啦。喺恆寶廣場嘅對面呢，係我哋要食嘅第一間雲吞麵店麗的麵家。以前覺得麗的特別貴啊，結果依家寶華麵店、南信都升晒價，麗的呢就真係唔算貴啦，可能仲可以話係平添。咁佢名廚可以睇得到佢煮嘅，而家煮緊豬膶喎。都有好多人買緊斬料啊！下次有機會再試。第一個細蓉雲吞麵，喺度食嘅，好流暢咁樣接受現金嘅，都話喺廣州度旅行使現金係 work 㗎啦。OK， 好唔該。麗的其實係正斗粥麵嘅廣州分店，而正斗嘅創始人係何鴻記何超雄嘅仔。何超雄呢係慈記麥碗池嘅入室弟子，所以麗的都係屬於麥氏雲吞麵嘅一派。而家睇到佢雲吞呢係即時包翻嘅，蝦嘅用材呢就好新鮮。雖然係雲吞麵店啊，但麗的真係算做得好到位㗎啦，每樣嘢都有貼標籤嘅，一睇就知係咩啦。咁佢係連續榮登米芝蓮好多年㗎啦，仲攞咗各大獎項嘅。最緊要係有教你點樣食雲吞麵啊！嗱，啜一啖茶清清口先，之後咧就落少少紅醋，飲咗佢就稱之為呷醋啦。咦，話咁快，我哋啲麵都到啦，咁我哋先食麵啦。不過咧就我哋點嘅細蓉啦，價值25蚊嘅，擺盤係我見過最正宗嘅雲吞麵，匙羹擺底，雲吞擺中間，麵再擺面嘅，開食啦。咁我就先試咗湯先。又擺韭黃嘅喎，果然正宗。湯味咧非常之濃郁，而且睇上去都好清，明顯飲得出用咗豬骨大地魚刨出嚟嘅。咁試完湯，我哋到試個麵啦。咁麵咧爽口彈牙，而且麵比較香，鹼水味咧就還可以啦。走鹼嘅話咧算合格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可以做得更加好咯。個湯咧係佢最大嘅優點。清咧唔代表淡嘅，但係個味道咧真係好啱好正啊！咁啊到雲吞啦，正統嘅雲吞咧就需要有金魚尾嘅，呢度咧睇得出係有嘅，皮咧都比較薄，咁啊試下 O 唔 OK 啦？雲吞咧真係我而家喺廣州食到最好食㗎啦，浸皮非常之薄啊，蝦又夠大喎，而且好彈牙，口感非常之好啦，仲落咗啲大地魚粉啊，調味一流啊！怪唔知咁飽滿啦，俾咗1.5隻大蝦啊，但係真係好大隻㗎，爽脆好好食。以前嚟講咧係貴，但係而家就係升咗幾蚊雞，其他升咗10幾蚊咁滯嘅咧，哇真係好抵食啊！擺咗豬肉啦，大地魚粉啦，仲有啲筍嘅，一點點呢啲比較細嘅咧就大地魚粉啦。依家咧就食完啦，好明顯睇到啦，湯底係有啲黑色一粒粒飄住嘅，我呢啲就係蝦子嚟㗎啦。呢邊服務其實好好㗎，因為你坐低咧，佢仲會有杯茶水嘅喎，唔單止清口啊，仲可以食完之後咧啷啷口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去下一間。麗的嘅呢條路咧就叫做多寶路啦，而呢邊嘅呢條路咧就叫做寶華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寶華路進行美食掃街啦，Go Go Go！就係寶華麵店，同為老字號，以前咧就平過麗的好多，所以就好抵食。佢營業時間咧係早上嘅8點鐘到夜晚嘅10點鐘啊，只此一家，別無分店㗎。好啦，我哋入去點單先。哇，都坐咗好多人啦。鮮蝦雲吞麵而家係35蚊㗎，豬手麵都35蚊啦。仲有其他好多麵食同埋粉類嘅。俾一個細嘅鮮蝦雲吞麵啦，35蚊。好，唔該。嗱，都話啦，使現金係好方便嘅，非常之流暢。使唔使俾廚房啊？
OK， 好，開張紙拎住個牌牌，遞單俾姐姐仔，之後自己揾位坐低就得啦。佢仲有紙質菜牌嘅，啱先上面嗰個牌睇唔清楚就可以睇呢個啦。呢度咧比較特別嘅係有分細麵同埋闊麵嘅，有視圖噶啦，咩係米粉，咩係河粉。玩翻我哋嘅細雲吞麵就嚟到啦。好，我哋開餐。呢碗咧就價值35蚊嘅細嘅鮮蝦雲吞麵啦，擺盤都尚算正規啦。羹咧放最下邊嘅，雲吞咧擺喺麵下邊，咁啊有咯韭黃。就咁睇個湯色嘅話咧係比較濁嘅，不過呢個係以前到而家都係咁樣啦。好，開食啦，試咗湯先。跟住有用豬骨啦、大地魚啦，同埋有放蝦子嘅，味道咧就幾鮮甜下，幾濃郁下嘅。咁我哋試個麵啦。啲麵咧就非常之爽口彈牙，最緊要係基本食唔出有鹼水味啊！呢個酒鹼真係非常之合格啊！佢湯色咧雖然就比較濁啦，但係其實係好濃嘅，好濃郁嘅豬骨味啊！呢個由以前到而家都係咁噶啦。咁啊唔夠清係確實係差咁啲嘅，味道搭夠咯。試完麵啦，咁梗係個雲吞啦。呢度雲吞嘅個頭咧，睇上去就比阿麗的咧大好多啊，大半粒到啦。色澤都唔同嘅，可能啲豬骨湯太濃，個頭太大啊，所以我真係一口食唔落去啊。睇上去色澤咧亦都唔夠鮮紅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俾嘅豬肉比較多咯。而且我覺得唔係我食咗一隻蝦喎，我覺得我食咗半隻蝦啫喎。陣間拆翻隻就知係咪啦。味道嘅話係 OK 嘅，食得出有濃郁嘅豬肉味啦，有大地魚粉味嘅。咁啊，至於其他拆咗再講啦。呢碗食落嚟咧，有啲似覺得食緊豬肉雲吞麵多過似鮮蝦雲吞麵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真係淨係得一隻蝦嘅啫。雖然話價錢嚟講咧，確實嗰半隻咧應該夠支援成咁多嘅豬肉啦。皮咧就唔厚嘅，不過有個缺點咧就係蝦咧係冇清乾淨條蝦線咯。俾一隻我，仲要唔清乾淨，太壞。依家咧就食完啦，睇一睇個湯底有咩料。除咗好大條嘅韭黃之外咧，呢啲漂浮緊嘅黑色物咧就係大地魚同埋蝦子啦。大粒少少嘅係大地魚，咁仲有一嚿豬骨喎，咁啊睇得出啦，真係過濾得唔夠徹底啊，所以可能咁樣咧導致呢個湯色比較濁啊，亦都可能因為佢話選用嘅係上好嘅燒骨啊，導致呢個湯色真係好似泥石流一樣。有啲圖文不符嘅，因為好搞笑，我留意咗一下咧，佢菜單呢張圖咧係咪清澈見底咧？而睇我呢個泥石流現場，唉唔好理咧，實況就係咁嘅樣啦，味道係 OK 嘅。咁啊，而家兩間雲吞麵都試驗咗啦，我哋就講一講嘅對比結論啦。首先從個湯色嚟講啊，兩間咧都用咗大地魚啦、豬骨啦同埋蝦子嘅。麗的嘅湯色咧就清澈見底，而寶華嘅湯色咧，就有少少泥石流嘅感覺啦，而且比較傾向於呢個豬肉味啊。到講個麵啦，咁寶華我哋要咗細麵嘅，就兩間咧都係類似於呢個竹升銀絲麵啦，所以係可以擺埋一齊對比嘅。單獨嚟講一講先啦，麗的嘅麵咧係非常之爽口彈牙嘅，缺點咧就係有少少嘅鹼水味。而寶華嘅麵咧，雖然係基本上食唔到有鹼水味，但係我覺得佢嘅過鹼咧有啲馬虎啊，所以個彈牙程度咧係比唔上麗的嘅。咁啊，大家按自己個人喜好嚟選擇啦。最後緊要嘅梗係我嘅雲吞啦，佔咗呢個價錢嘅大頭啊。咁啊，麗的嘅咧名副其實嘅鮮蝦雲吞啊，大隻鮮蝦，豬肉咧係少許嘅啫，作為配襯。而寶華嘅雲吞咧就交關咯，一隻蝦，大部分都係豬肉，咁啊相當於我使多咗10蚊雞嚟買咗呢5隻蝦嘅，所以我會更加推薦嚟寶華食佢嘅冬菇豬肉雲吞麵，性價比高。而家嚟一個最後總結啦，如果好中意豬肉味嘅話咧，想食豬肉味濃郁嘅雲吞麵，選擇嚟寶華絕對滿足到你嘅要求。但如果話想食正統少少嘅鮮蝦雲吞麵嘅話，麗的係你嘅最好選擇，而且而家性價比好高喎，25蚊啫，寶華係要35蚊。好啦，我哋出發下一間，Go！第一間要食嘅店咧係呢個天天壽司豬手，咁我咧係非常之推薦佢嘅。之前喺北京蘆素街嗰期咧，即係佢嘅德政中路總店都拍過啦。而呢間咧係佢嘅新開店，招牌豬手原體咧係有9折打嘅喎，咁我梗係要買翻隻啦，瞬間平啲喎，俾隻細啲嘅壽司豬手。好。
咁手撕豬手咧係54蚊一斤嘅，擺嘅貨咧就冇總店嗰度咁多。咁佢呢間店咧就大好多。幾錢啊？依隻豬手？佢呢個45個3，仲可以打折，打完折就40蚊7毫7。你有冇錢找㗎？有。新店人哋都收現金嘅，真係怕咩啊？除咗走鬼冇備散紙之外咧，真係有實體店基本上係冇問題嘅。連1毫子都有備添啊，正啊！咁豬手咧就爽口彈牙，夠晒入味。而呢度嘅原蹄咧，之前食過啦，啖啖肉。睇下新店出品係咪好平穩先。佢冇堂食嘅，所以就要揾地方嚟食豬手啦。不過咧，食豬手之前，我哋食咗佢隔離呢間順記冰室先啦，超老字號。當年我嘅拍拖聖地啊！佢個菜單咧係夾咗喺張台上面嘅，所以隔住塊玻璃有少少反光，可能睇唔清啦。冰室最出名梗係食冰啦，尤其咧係佢上面呢4款紅色字嘅呢個椰子雪糕、香芒雪糕、榴蓮雪糕同杏仁雪糕。咁呢4款咧都係佢嘅成名作，但係其中咧我最推薦嘅咧係椰子雪糕。傳統雪糕咧就真係非常之傳統，非常之普通啊！咁除咗雪糕之外咧，佢個紅豆冰加雪糕咧都係幾好食嘅。之後佢呢度咧，除咗有雪糕呢啲冰食之外咧，仲會有粥粉麵飯同埋碟頭燉品啦，反正各種各樣啦。咁外面仲有得煎翻個雞蛋仔嗰啲嘅。反正而家做嘅品種咧就好多。咁除咗數碼點餐，仲可以去前台度落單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前台度落單，順便試一試佢可唔可以收現金先。唔該，香蕉船揀2個椰子嘅，一個牛奶，一個菠蘿。如果紅豆冰嘅話，可唔可以加椰子雪球㗎？可以啊。幾錢啊？21。哦，OK 啊。要一個。冇啦，夠啦。用現金非常之流暢，所以唔使驚㗎。除咗走鬼之外咧，一般緊店咧肯定會準備到散紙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埋位坐住等送餐就得啦。呢個咧香蕉船，以前我每次剝完牙之後都會過嚟食嘅，價值34蚊。以前咧係插威化餅，依家咧就變咗插雪糕筒，睇落去咧就更加吸引啦。同以前一樣都係可以有4個波嘅。亦都係可以揀2個好食嘅同埋2個普通嘅。我係要咗2個椰子味、1個菠蘿味同埋1個牛奶味。下邊咧而家係有條香蕉，仲配咗呢西瓜，俾咗2隻匙羹。而後面個杯咧就係紅豆冰加雪球，加嘅咧係椰子味嘅雪球，需要補3蚊差價，係價值21蚊嘅。咁可愛，仲插住遮仔，真係有種1秒翻到拍拖年代感覺啊！哇！我而家第一個試到嘅好 lucky 係椰子味，一如既往咁好食啊！咁上面白色呢個估計就係牛奶味啦吧？係牛奶味。暫時嚟講係甜多過牛奶味咯。試埋個菠蘿。傳統味依然都就係傳統嘅普通味道咯。咁我哋試埋個紅豆冰啦。咁我係要咗紅豆冰水加我嘅椰子雪糕嘅，浸咗紅豆冰水之後嘅椰子雪糕，我哋都係咁正嘅。哇！椰香味咁濃啊！我而家就撈勻佢。哇！真係讀書時期嘅最愛，細個嗰陣時嘅獎勵啊！佢呢度嘅紅豆冰水咧係唔會話好膩嘅，紅豆味好足，搭配埋椰子嘅味道之後咧，真係1秒鐘回到細個嗰陣時啦，我哋開餐啦。試完口味，首先收麻把小姐姐先，係真係收得埋嘅嚇，水果都唔少得嘅。西瓜又俾得幾甜下，隻香蕉啦。至於呢個生日專屬車厘子，確實係嗰種生日蛋糕嘅味道。絕對小時候嘅口味。至於個雪糕咧，就可以咁樣試啦，自製雪糕仔。好凍啊！皮好脆，係自製嗰種蛋筒雪糕，
所以係爽快好多嘅。蛋味比較濃，但係呢度調味咧會有少少偏甜咯。細個嗰陣時咧真係會勁愛呢種味道，大咗咧會覺得差少少。齋個椰子雪糕咧就已經滿足到我啦。咁上世紀20年代咧，其實有一個叫做呂順嘅後生仔自製雪糕。嗰時咧佢挑住個擔叫賣，由於雪糕嘅椰子香味濃郁啊，好快咧就變成咗搶手貨啊！於是呂順咧就喺15鋪度開設咗順記冰室啦。50、60年代嘅一啲外國元首嚟廣州嗰陣時啊，都會過嚟順記冰室呢度一試㗎。而且咧都對呢個椰子雪糕啊讚不絕口。咁1966年曾經咧係改名為過反修冰室嘅，978年又改名為過椰林冰室。嗰時咧仲開設過草茶室嘅，供應名茶味點啦。直到1986年秋天先至恢復翻順記冰室呢個店名嘅。咁以前嘅4大冰室，而家又得翻順記一間咧係獨立經營嘅，仲有間美利權啦，唔係仲喺度嘅。其實咧佢係得翻個掛名嘅咋。而家食翻香蕉船咧，有種回到青春歲月嘅感覺。而家雪糕溶咗之後咧，同阿紅豆比完全混合埋一齊啊！竟然仲好飲咗啊！椰子味真係好濃郁，好濃郁，而且咧會變得有啲空氣感入邊，真係正啊！好一個消暑神器，終於消滅完呢份童年回憶啦！真係食咗幾十年，依然係咁嘅味道，連裝修都同10幾年前一樣嘅。我係最推薦椰子雪糕，至於其他口味咧就睇自己喜好啦。真係想帶翻屋企嘅話咧，可以買佢呢個家庭裝雪糕嘅。以前一盒咧就係單一口味嘅一盒雪糕，而家咧係變咗一盒有4個波，咁4個波嘅雪糕咧就自己揀口味嘅。少少變相縮咗水嘅感覺嘅，唉唔好理啦，生意難做，咁我哋轉場去下一間啦。而喺順記冰室嘅對面過一條馬路仔啊嚇，就係文記一心雞啦。呢度真係每隔2步路就一間食肆，食到唔停口。呢間文記一心雞咧，位於船園橋呢條巷仔入邊，佢做嘅係清平雞。之前話分咗幾個流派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去友聯果期。咁佢係米芝蓮嘅老手，已經攞咗好多年。咁啊，一心雞嘅堂食嘅價咧係會貴過斬料外帶嘅，而遊客咧就肯定只可以堂食啦。咁附近嘅街坊咧就會選擇直接打包翻去啊。所以我今次係打包。靚女稱半隻一心雞啊！如果打包一心雞咧係66蚊1斤嘅稱斤，而堂食咧係79蚊半隻嘅。無論堂食定係斬料，都肯定會搭少少稠或者味嘅，呢個係冇辦法避免㗎。正如喺廣州飲茶都係會抽茶位費一樣，因為唔收茶位費咧，可能會有啲老人家去坐咗一日啊。半隻咧係稱咗68蚊嘅，咪依然都係流暢使用現金，無論係外帶定係堂食都使得嘅，有錢唔怕使啊！32，好，攞張單攞先，俾我，俾錢攞單攞計。家姐幫我簽隻大隻嘅唔使。街坊都係咁斬嘅，因為斬半隻就平10蚊啦，斬一隻咪平成20蚊，真係抵好多㗎。而家咧就買咗一手嘢啦，係時候揾個地方開餐啦。我哋沿住寶華路繼續行落去啊！開咗大半條街都係食肆，咁啊老店得幾間嘅啫。呢間陳添記都屬於係老店之一，而且係佢嘅最總店。我哋就去陳添記食嘢啦，又揾翻下童年回憶。老還老，咁我就已經好耐冇嚟食啦，因為對上嗰次嚟食咧，我覺得佢出品差咗好多。今次過嚟睇睇有冇恢復水準。睇先。有冇嘢點餐啊？魚皮而家有冇鯇魚皮啊？鯇魚都有。星期幾先有定係點㗎？一般星期6、星期日都有。哦。今日有。係喎，今日週一喎，好似。俾一份鯇魚皮啊。打包係咪啊？喺度食啦。喺度食好。33。嚟，等我揾個散紙俾你。清出咗我嘅散紙。
下來冇使現金嘅後果。鯇魚皮咧就貴啲嘅，33蚊。呢份嘅大細大概係咁樣啦，都夠食嘅，過嚟過下口癮可以啦。俾咗好多芝麻同埋花生，咁啊仲有啲薑啦嚟辟腥味，葱啦都係有少少嘅芫茜同埋有辣椒圈，味道睇下有冇進步翻。要食就食鯇魚皮。雖然都係魚皮，但係呢個厚度，鯪魚真係拍馬都追唔上。鯪魚皮咧就一塊塊嘅，要鯇魚皮咧先至夠厚，捲得埋一齊，就落去嗦嗦聲，而且冇魚腥味。呢個咧係點解過嚟食就一定要食鯇魚皮？係啊，鯇魚皮爽啲厚啲嘢，大塊啲，好食好多。花生都好脆啊！花生係硬身嘅，同埋有辣椒圈，不過唔辣嘅。豉油咧就調配過，係甜甜地嘅豉油。即係豬腸粉嘅話，都係呢隻豉油。咁我見而家有啲人就話推佢呢啲豬腸粉喎，其實佢豬腸粉難能可貴在於全日都可以食到豬腸粉喎。廣州其實好少可以買到好平嘅豬腸粉，個個都淨係得貴價嘅牛腩豬腸粉。因為以前讀書時期嘅味道啊！好，試完咗魚皮，我哋試埋另外兩樣啦。原價45蚊嘅煙燻手撕豬手啊，咁我咪打咗9折之後，好似平咗大幾蚊㗎。呢度嘅手撕豬手咧，手撕之餘質量真係可以。你睇個浸皮幾有彈性，幾有厚度，又唔會話黐住肥膏。開餐。煙燻味依然都有咁濃郁，佢咁樣撕完咧就好方便食啦，唔使話下下撚骨啊嘛，撕得碎晒嘅。外帶平10蚊，價值69蚊半隻嘅文記一心雞，咁啊齊嘅，有髀啦，有翼啦，睇上去咧就冇咩皮下脂肪，而且骨頭帶血，但係呢隻咧就真係血咗少少咯。正統方面咧，佢係有搭配薑葱嘅，同埋有滷水汁。翻屋企之後再淋啦滷水汁。我而家仲喺出邊拎住佢寫咗，仲得了嘅。我試翻舊俾你睇下啦，揾舊冇咁紅噶啦，我都慌啊而家。冇咩皮下脂肪，就係骨髓方面咧，真係比較紅。我有觀眾就應該有啲難接受啦，因為啱先嗰嚿咧，連我呢個老廣都有啲難接受啊。我換嚿冇咁犀利嘅事。皮好爽，咁咪一咬就甩啦，唔會話好韌嘅，係真係滑口。但係調味方面咧，我覺得會比幼嫩嘅淡咗少少咯。所以咧就一定要配佢嗰個滷水汁啦。咁我點個薑葱嚟試一試，份薑葱咧都係用雞油開嘅，咁啊配咗薑葱配咗滷水，呢方面就比較正宗。加薑葱都搭救唔到，而且依然都係小位置咧做得唔係好仔細嘅，見唔見到飛甩雞毛啊？抖啊抖啊抖，空中凌亂。如果話特別愛乾淨又話驚生嘅觀眾咧，真係三思啦。雞胸肉部分佢嘅啫喱狀咧，唔顧得仲靚啊！呢全部滷水嚟㗎，唔係脂肪嚟㗎。好好珍惜靚嘅清平雞咧，先會有呢個效果嘅。睇雞皮咧，釘就唔算話非常之突出，雞齡應該係勉強夠嘅，但亦都可能因為比較嫩身一啲，所以咧肉就會更加嫩啦。話嗰句靚雞要試埋個雞胸肉，雞胸肉咧好滑口啊！咁但係除咗滑口之外咧，就冇咩特別嘅感覺啦，因為可能雞齡唔夠啊，所以得個滑口咯，冇咩雞味。成日都諗住分出個高低喎。其實幼嫩同埋一心雞咧做嘅都係清平雞，但我會傾向幼嫩咧，係因為幼嫩嘅出品比較穩定。一心雞嘅出品咧真係唔多穩定㗎。你睇今次血肉橫飛咁嘅樣，你接受唔到，老廣都有啲難接受啊！我都驚禽流感㗎。咁佢哋一個喺街頭，一個喺街尾，你又可以根據自己嘅行程嚟編排去邊一間度食嘅。幾好啊！要食咧就食個鯇魚皮，好食過鯪魚皮好多㗎。咁啊食埋呢嚿咧就搞掂啦〜
食完我哋又出發去下一間。Go go go！工作日工作時間都咁多人，開咗咁多年係有啲料子嘅，但係我覺得個料子咧喺阿玩魚皮身上。至於艇仔都紅豬腸粉咧，就情懷大於味道啦。出咗嚟巷之後咧，右轉對面有一間潮發，而家好興食牛肉嘅。以前呢度有間老字號嘅雲吞麵店㗎，而家咧就變咗廣式蒸點啦。唔知有冇觀眾記得咧？佢有啲可惜啊。都有間半價茶樓彩點。不過作為半價茶樓咧，幾乎就肯定用嘅係預製點心啦。但係佢咧係半價茶入邊出品算比較好嘅，而且折頭咧確實係比較大嘅。今日好多師奶過嚟坐嘅。彩點呢個半價茶樓之後，隔離有間同輝又係做半價嘅喎。開早上7點到凌晨2點啊！咦，睇嚟住呢頭酒店嘅話，唔怕揾唔到嘢食啦。追求性價比嘅可以揀半價茶樓，而對食物有要求嘅最好就揀其他。而家嘅第10鋪呢邊咧，肯定冇以前記憶中咁高大上嘅，因為真係平民咗好多。搭住2間都做半價茶樓啦，蜜雪冰城都開成街。行2步就有一間啦。呢間細蓉啊，呢間細蓉過癮啦！呢個集團咧最近喺上下九同埋北京路周邊開咗好多間店，其實咧全部都係假老字號。佢名下咧就有寶華雲吞麵啦、清湯腩、艇仔粥、太史五蛇羹、蓉邊排骨飯。而且全部都話自己係非遺傳承啊！其實咧就全部都係呃遊客，附近嘅街坊咧都唔會去食㗎。細蓉咧就假老字號，而對面呢檔榴蓮咧就係真嘅，好多年老字號啦。我第一個榴蓮咧就喺度食㗎啦。喺廣州啱開始食榴蓮嗰陣時咧，佢就有賣㗎啦。不過品質咧就一般般，因為我喺佢度買未食過好嘅。真係多得佢，咁都為我打下咗呢個食榴蓮嘅習慣。呢個方向行落去咧就係永慶坊啦，都凍晒牌喺度，估計唔會蕩失路啦。喺轉角路口呢度就係金星戲院。咁2007年嗰陣時咧就結咗業，而家咧就得翻個招牌。細個嗰時啊，每年6·1兒童節都會有1蚊雞睇一套電影㗎。咁我咧就會選擇帶好多蚊過嚟睇足1日電影。喺佢啱執之後啊，每隔幾年都傳出話會復興㗎，但係一直都冇復到喎。而家行緊嘅呢條路咧叫做恩寧路，恩寧路最出名嘅咧就係永慶坊啦。永慶坊嘅詳細介紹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以前嘅永慶坊影片。不過而家永慶坊係少咗好多人㗎。如果你仲未嚟過，啱晒啦，過嚟啊！漫步永慶坊啊，分分鐘可以打橫行㗎。沿住呢條寶華路行落去，就可以去到長壽路地鐵站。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條路行落去，出發去上下九步行街。喺第一個轉彎位呢度，即係而家嘅周六福呢個鋪頭。以前就係10鋪商店啦，細個嗰陣時仲可以嚟打醬油嘅。上下九步行街其實一共分咗3個部分，上九路、下九路同埋第10鋪路。最旺嘅其實係第10鋪路呢度，以前好高端㗎，落到最新最潮嘅店咧都會開喺呢度。而家就面目全非啦，關得七七八八啦。呢間咧係重新裝修過之後嘅陶陶居，依家嘅後生仔都好中意嚟食陶陶居㗎。咁我之前都拍過一期詳細介紹，有興趣嘅咧就可以睇下百年茶樓陶陶居嗰期。裝修完嘅樣咧，同以前係咪真係一模一樣？因為我淨係睇過黑白相，已經唔記得佢嗰陣時彩色係咩色咯。
有啲人話佢而家嘅配色咧有少少似靈堂喎，希望唔係啦。以前呢度唔係淨係得賣衫嘅店㗎，仲有 CD 鋪啊、眼鏡鋪，而家真係執得七七八八啦。而且好多都冇人接住嚟做，有好幾間都關咗門添。呢度黃色招牌呢個咧就係南信啦。佢屋企長輩話咧，呢間店大概係1980年左右先開嘅。最初期上下九一帶咧，就得清平路口嘅杏花樓有雙皮奶食。當年咧，仲有好多人係慕名而去㗎。不過南信開咗幾年之後咧，杏花樓就倒閉咗啦。南信喺我細個嗰時咧，仲有咖啡同奶茶賣嘅，好多老人都會帶份報紙過嚟坐，一坐就一個上午啦。南信左手邊個鋪頭仔咧，而家係做外賣嘅。呢度可以數碼點餐，亦都可以前台度點餐。菜單咧係同信記冰室一樣夾咗喺塊玻璃下邊，比較反光。所以我哋咧就睇翻個電子菜單啦。數碼之後就睇到啦，第一份咧係最熱銷嘅南信雙皮奶啊，可以揀凍，亦都係揀熱，15蚊一碗。我哋點翻一份。大部分熱銷產品都係糖水。曾經咧我都中意食佢呢度嘅雲吞麵㗎。不過後期有一次咧，見佢卸貨嗰陣時啊，用嘅係中央廚房出嚟嘅濃縮湯底，之後咧我就冇再食過啦。而且而家確實係升價太多，比較貴。呢塊牛三星以前都好食嘅，不過以前啦，而家就一般般。除咗粥粉麵飯之外，仲有飲品啦、小食啦、炒粉、炒麵、拉腸、粥，大部分都係糖水啦，有細分雪糕、涼粉、湯圓、薄餐、西米定黑糯米，主要咧都係做糖水嘅，種類多。咁菜單睇到呢度啦，我哋就要咗一碗雙皮奶，俾錢落單。咁呢碗雙皮奶咧係15蚊嘅。雙皮奶顧名思義咧係有2層皮㗎，咁2層咧都喺表面。要嘅咧就係呢種厚奶皮嘅感覺，扒開少少俾你睇下，見唔見？食落去咧，上面呢層反而係最滑㗎。咁我哋就開始食啦。雙皮奶可以喺屋企度自己製，不過咧就要有少少技巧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就冇2層奶皮嘅感覺㗎。倒落去面頭嗰度咧係會有少少紋路，皺皺地嘅，下邊咧就好似啫喱咁樣，好 Q 彈嘅感覺，睇得出係嫩滑嗰種質地㗎。確實係非常之嫩滑㗎，不過越嫩滑越好奶味嘅雙皮奶咧，用嘅奶咧脂肪含量就會越高，所以要因住嚟食啊！嫩滑奶味濃郁又唔會太甜，佢用嘅咧係水牛奶。雖然價格對於以前嚟講已經翻咗幾個倍數啦，南信咧係有搭台習慣嘅，如果唔中意嘅話咧，建議就三思啦。南信呢碗雙皮奶嘅口味咧，就更加適合廣州人，冇咁甜啦。順德大良嘅雙皮奶咧，實在係太甜啦，一啖起2啖止，好食係好食嘅，但係最後咧就會甜到崩潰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歷史問題，因為以前咧食得起糖係一個好架勢嘅表現嚟㗎。順德人咧自古有錢，所以佢哋啲糖水咧全部都會偏甜㗎。刮完碗，最後一啖食完，我哋就繼續去逛街啦。南信出嚟咧，對面就有間秀麗民間首飾廠啦。咁佢係打金鋪嚟嘅喎，開咗好多年啦。兼隔離嗰間黃振龍都好多年啦，專賣苦到痹嘅涼茶。再旁邊嗰間涼果店咧都好多年㗎啦，賣嘅咧就係嗰啲零食鹹濕嘢。地上下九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好興食豬腳薑㗎，見唔見到個牌仔？呢度咧就係有上下九嘅第一間豬腳薑，咁佢講嘅啫。咁其實我咧就唔算話太中意上下九呢邊食豬腳薑。
因為咧，我覺得呢邊嘅用醋都比較一般。嗱，就呢間啦，娟姐豬腳薑，好多遊客中意嚟食嘅店，我個人係唔推薦嘅，用嘅醋比較一般。呢個咧就話一直都冇洗過嘅豬腳薑煲啊，嗰層膠你覺得係咪真係未洗過咧？行過咗豬腳薑條巷仔咧，就嚟到咗蓮香樓啦。蓮香樓最初期係因為旁邊嗰條連燈巷，所以叫做蓮香樓嘅，冇草花頭嘅蓮。咁清朝時期有一個叫做陳元岳嘅美食家兼翰林大學士，喺食完咗蓮香樓嘅蓮蓉之後咧，就提咗蓮香樓呢三個字啦。仲建議佢改名成而家呢個蓮香樓，有草花頭呢一個。咁值得一提嘅咧係石灣肉冰燒都係呢個最識食嘅翰林大學士創製㗎。不過可惜嘅係最初期蓮香樓嗰個招牌咧，就喺動盪嗰10年度被毀。期間咧仲改名過為豐星樓。佢而家咧係有做兩市涼茶嘅，最推薦嘅咧係佢嘅早茶市，而且盡早啊，有幾款點心好食，但係亦都好搶手，嚟遲一陣都冇啊！成日覺得佢聲名在外，出品好差，不過其實打折之後嘅蓮香樓咧，而家性價比係好高㗎，就睇嗰期嘅師傅仔嘅手勢得唔得啦？可能師傅有情緒，所以出品咧就唔算話太平穩。呢個蓮香樓招牌真係好矜貴嘅，每年嘅續費啊都要大幾百萬，而且唔俾佢開出去荔灣區。其實老字號要發展真係好難。咁連燈巷路口呢度咧係有間馮養皮鞋嘅，都係非常多年歷史，喺西關呢一帶咧非常出名㗎。佢係做全手工皮鞋嘅。至於呢條巷咧就係連燈巷啦。喺民國時期入邊仲有一間七日香嘅生產工廠，係做香水同護膚品嘅。不過後嚟咧就因為公司合營，就被並入咗美神集團。到而家都仲好多人幫襯㗎，人哋做手工皮鞋確實係買少見少。唔係覺得好神奇咧？蓮香樓咁多年嘅招牌，點解仲要每年過去續費嘅？咁呢個咧就關於一個好長、好嚴重、好複雜嘅問題啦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個新百年酒家蓮香樓嗰期啦，嗰度就有詳細講解咗點解招牌係要俾錢續嘅。嚟到呢個啊，而家咧叫做十浦美食城，以前咧其實叫福星廣場。最初期嘅大笪地清拆咗之後咧，就有一部分鋪頭搬咗過嚟呢度，同長壽路地鐵站旁邊。不過依家咧兩邊都冇晒㗎啦，大笪地咧就完全成為咗歷史。而呢個商場咧，其實都曾經吉咗好耐㗎，依家變成咗個美食廣場咁嘅樣。但係睇啲嘢食咧，拍烏蠅㗎，就知唔係好味啦。空調就好足，過嚟坐下降下溫就得啦。呢個路口行落去咧就係珠璣路啦。有興趣知道珠璣路歷史嘅，可以睇我哋講解珠璣路嗰期喎，嗰度都可以通往清平市場嘅。而喺呢個路口對面咧，係一家曾經好出名嘅脆香餅家，已經執咗好多年啦。咁佢係因為經營不善而倒閉嘅，後嚟咧就俾越秀集團收購咗呢個品牌。雖然係重新經營，但係咧最後都係經營不善，又繼續倒閉咗啦。而呢個鋪位咁多年咧都冇再租出去過。以前上下九啲商鋪好中意播勁歌熱舞，而家收斂咗好多，冇咁嘈。呢個美食廣場就好多年啦，荔灣名食家開咗咁多年，算係一個好早期嘅美食廣場啦。裏面有好多間店，不過咧附近嘅老街坊其實都唔中意過嚟食㗎。咁佢入邊咧係有3間鋪嘅。有五斬記啦、南信啦，同埋歐盛記。歐盛記嘅雲吞麵咧曾經好出名，不過開咗入嚟之後出品就差咗好多。我其實都好多年未食過啦。喺紙質餐牌自己寫低個 number， 再去前台度落單嘅，可以俾現金，亦都可以數碼支付。因為3間鋪頭，所以個餐牌咧你就認住睇緊嘅邊一部分。南信呢邊咧，梗係以呢個甜品為主啦。而後邊去到咧就係歐盛記啦，就以麵食為主。
湯粉麵，咁我哋係會試一下歐城記呢個鮮蝦雲吞麵嘅，24蚊定價，咁睇落去咧就唔算貴。話晒啊邊個都35蚊啦，咁仲有五斬記咧係食粥嘅，而鹹煎餅咧係喺門口嗰度直接攞，直接俾錢買。好啦，我哋落單啦。落完單之後咧，佢係會送上水嘅，證明你係khách人嘅意思。呢間雖然我少過嚟食，但係以前都見過幾多人中意喺度食。24蚊嘅歐城記鮮蝦雲吞麵，淨係睇個擺盤啦，就唔正宗啦。雲吞係直接擺面嘅，有5粒。麵咧就喺下邊，上面咧就有飄住啲韭黃。至於個湯色咧，算係清嘅，但係色澤咧就唔係好靚。而雲吞咧係大隻嘅，咁啊包嘅肉比較多，所以嗰度咧係冇金魚味嘅啦。蝦咧同寶華差唔多啦，就一隻嘅啫，大部分都係豬肉。皮又倒住幾薄下，起碼俾我睇得清入邊嘅餡料。試咗個湯先，有啲淡，個湯係比較淡，而且有少少味精味，有咩大地魚嘅感覺。我試下個麵先，哇！新鮮上嚟好熱啊！麵咧就唔算好大牙，我覺得係冇咩竹升麵嗰種感覺嘅，比較似蛋麵咯，而且冇咩手工感。唔知係咪真係機製蛋麵啦？確實係比較普通嘅。一道價值重頭戲，我隻雲吞啦，睇個頭咧，肯定冇可能一啖過啦。係咪啊？我盡力啦。確實係淨係得隻蝦嘅，比較特別嘅係放咗少少韭黃喺入邊咯。豬肉咧係剁嗰種豬肉，而且係撈咗味精落去嘅，所以感覺真係好普通嘅一碗。呢個美食廣場咧本身都係遊客先嚟㗎啦，本地人都唔嚟食，可能本體店咧出品係有差距嘅啦。食清咗啦，黑色一粒粒嘅咧係胡椒粉而唔係大地魚粉，真係冇剁大地魚㗎。咁佢俾咗隻碗仔嘅，我又決定分開嚟食啦。俾我小伙伴幾粒雲吞啦。見佢咁辛苦，一日到黑拍片揸機冇嘢食，整多粒俾佢啦。我大方啲，俾多粒佢。我24蚊，大頭係佢㗎啦。我食齋麵得啦。小伙伴叫我講㗎，佢覺得非常之唔 OK 啊。24蚊係虧嘅，真虧。意外嘅係喺度飲杯茶翻係幾舒服喎，唔苦嘅，唔係茶渣嚟嘅。有少少涼茶嘅感覺，下一下火。咁建議咧，真係行到攰，間鋪都爆滿情況下，嚟呢度點翻份最平嘅，嘆佢杯茶，唞個空調，等冇咁熱之後再去逛咯。食完走人，真係揾啲嘢嚟醫下肚先得。希望我今期唔會拍成咗上下九追全踩坑之類啦。旁邊呢度咧有而家新開翻嘅西魚樓，以前咧我都介紹過，舊陣時有好多間魚字輩嘅茶樓，而西魚樓咧就係其中一間。不過依家咧就冇茶飲，就淨係做餅。當然啦，肯定就已經唔係當年嗰個老闆啦，都係由其他人嚟經營嘅。我都係過嚟試翻下，而家啲餅整得好好睇嘅喎，起碼有賣相，唔知有冇品質啦。你覺得邊樣最好食啊？我哋嘅鳳梨酥啊，或者芝士奶酪啊。咁我見芝士奶酪剩翻得最少嘅，我決定要一個芝士奶酪，第一個得啦。好嘅。賞味期咧係得4日嘅啫，常溫保存，買完咧就好快啲食咗佢啦。至於鳳梨酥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冇人咪得過台灣啦。我哋個鳳梨酥都唔錯㗎，出面好多都係加咗嗰個冬瓜肉啊嘛，我哋呢個係純鳳梨果肉。OK 好。要唔要袋啊？唔使啦，環保啲啊嘛。好，反正我哋陣間開始啦。6蚊雞，芝士奶酪，就冇得飲茶啦，得翻餅食，又睇下得唔得？6蚊雞嘅芝士奶酪酥，其實酥唔酥唔好聽聲啦，用睇嘅啦，已經好明顯啦。有幾層啊？屈指可數。咁係有芝士味嘅，係有奶酪味。只可以話佢定價好市價，出品咧就唔係好對得住咯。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其實都仲係第10號範圍，都仲未到下九路嘅。呢度咧有間平安大學醫院，就終於換咗個招牌啦。
有一段時間咧都係維持住舊嗰陣時嘅招牌㗎。佢哋咧係1951年開業，一直經營到依家。唔單止有電影睇，仲有粵劇演出。而家成個都裝修過。2樓上邊咧係好現代化、好乾淨企理嘅，空調都好足，就係個場咧有啲細。至於1樓咧，實在冇錢嚟擴張吧。以前嘅1樓咧好大嘅，而家得翻呢個電梯口位啦。雖然而家咧就唔再入去睇戲啦，但可以睇一睇佢嘅建築嘅。平安大戲院呢個成個建築咧都真係舊嗰種風格嚟㗎，非常之有特色。無論係門窗定係廊柱，定抑或係上面嗰個艇仔咧，成條39就得翻幾間古樓咧，係上面有個艇仔嘅咋。嗰2間百年茶樓同埋平安大戲院都一棟。少量嘅咧係私人民宅，不過好多因為產權唔明晰又冇辦法維修，已經變得破破舊舊啦。呢度咪又有一個蓮香樓招牌咧，確實蓮香樓咧喺39度有好多間餅店嘅，除咗食飯嗰間之後，全部都係餅店嚟㗎。而喺蓮香樓嘅前面少少，即係 N 字呢個鋪位咧，以前咧係有一間超級好食嘅牛雜鋪㗎，叫做林林牛雜。後嚟咧2代接手咗之後，就搬咗去對面馬路。之後咧就越做越難食，最後終於俾佢做到執咗笠啦。呢度本身咧係最早期嘅清平飯店，以前就喺呢個位置啦。清平飯店依家咧就喺陳家祠地鐵站旁邊重新開業，咁我都去拍過一期啦。有興趣嘅又可以睇睇嗰期嘅影片。咁而家呢度咧係作為美食廣場嘅，更加多人行入嚟咧係為咗住後邊嗰間酒店。以前十浦假日酒店嘅，而家咧係改名為十浦 Voco 酒店，依然都係屬於洲際旗下嘅酒店。2015年嗰陣時裝修過，喺上下九步行街正街呢度，附近有好多老字號可以食，係上下九步行街最好嘅酒店啦。不過既然係最好嘅選擇，價格係會有啲偏貴嘅，平日咧都要成700蚊一晚。大房咧都有成30個方大嘅，有窗，住起身係舒服，就係價格有啲貴咯。不過缺點咧就係無論距離長壽路、黃沙，抑或係華林寺地鐵站，都有成800米嘅距離嘅，打車唔算太方便，唔適合太多行李或者係行動不便嘅觀眾咯。不過優點咧就係喺各個景點嘅中間，樓下咧就係步行街啦。距離沙面島、永慶坊都係嗰幾百米，可以步行過去。而家咧就轉翻咗出嚟，繼續行上下九步行街。新華書店嘅呢個鋪位咧，其實就係西譽樓茶樓嘅舊址。可惜啊，而家連新華書店都做唔落去啦。穿過呢條馬路之後，就係下九路嘅部分啦。而呢間裝緊修嘅咧就係廣州酒家，裝咗修好耐啦。等佢重新開業啦，我一定會過嚟拍俾大家睇嘅。其實以前路口位呢度呢個鋪位咧係有間叫做人人歡嘅店嘅，係好多80後、90後老西關嘅回憶。而家咧就行完咗第10浦路啦，轉彎過嚟18浦北路。呢度咧有一間潮萬酒店。潮萬酒店咧就比較新，係2021年先開業嘅。咁佢就喺阿 Voco 嘅隔離，所以所有嘅位置優缺點咧都係一樣嘅。但係佢咧就屬於中低檔，300蚊左右咧就有交易啦。缺點咧係大部分房型都係冇窗㗎。沿住呢條路一直行落去咧，就會見到竹園竹升麵店，係我好中意食嘅一間竹升麵店。不過咧就只有竹升麵係好食嘅，所以建議點最簡單嘅豬油撈麵或者係薑葱撈麵就得啦。逢週末過節咧，分分鐘係要排隊㗎。而繼續沿住18浦南路行落去，行到呢個路口左轉，就可以見到友聯菜館啦。佢咧係初期嘅清平飯店結業之後，由原班員工過嚟開嘅。如往右邊呢個方向一直行咧，係可以見到永興燒臘鋪㗎，每日都會大排長龍。我認為佢嘅花叉係廣州前幾嘅水平啊！
咁啊，燒鵝都好好食嘅。有興趣嘅就可以睇翻燒鵝推薦嗰期影片啦。一陣呢，我都會帶大家去食一間最多觀眾推薦嘅燒鵝店嘅。我哋翻返嚟廣州酒家呢度，進入下九路嘅範圍。下九路呢度一入嚟呢，就有間皇上皇。我最中意食嘅就係皇上皇嘅臘味。呢間店呢，有更加多嘅品種可以揀，而淘寶買嘅呢，選擇就會少一啲，但係呢就會更加平一啲。喺廣州度買臘味，除咗皇上皇之外，仲可以選擇嘅係滄州站。下九路就以賣服裝為主，以前都係嘅。而家都有唔少嘅品牌，例如以純啦、361啦，雖然都係啲國產牌子，但係以前做嘅品牌咧就高端好多。金鋪都集中喺下九路呢度㗎。開翻咗唔少鋪頭，比特殊時期啱過去嗰陣時算繁榮咗㗎啦，但係同最繁榮嗰陣時都係冇得比嘅。而家無論幾時都可以打橫行。呢度啲鋪租咧，據聞一個街鋪係要10萬一個月㗎，唔知而家冷清咗咁多，有冇跌價啦？反正買嘅就好平啊，鞋又話60蚊一對，衫就話99蚊2件，仲嗰10萬仲捱得過咩？以前嘅高端鋪頭咧，而家就剩翻呢一間啦。虎兒商店1956年成立，係建國初期廣州3大百貨之一。而家咧係屬於廣百旗下嘅商店，門面咧亦都洗咗好多，就得翻一少少啊！咁以前係幾個大鋪位嘅，隔離嘅麗都酒家咧都結業咗好耐啦。不過咧佢就重新開咗一間叫新麗都嘅酒家喺附近，可能真係上下九呢度鋪租太貴啦。下呢邊咧就嘈好多。無論食店定係金鋪啊，都話話嘈㗎，所以揾個人出嚟咧，唔係拍手掌就係叫賣。最大嘅變化應該係佢而家起晒啲麻石出嚟㗎，成條上下九步行街一嚿麻石都冇㗎。咁啊推車仔啊嗰啲咧就會安靜一啲，我咧就真係一啲古舊嘅感覺都冇啦。但係呢啲歷史位置咧就標得清晰咗咯。呢度咧係西來古岸。而家就好正咁樣鑲咗佢喺呢度，一條巷仔度。咁西來古岸咧，即係白窩上岸嘅地方，因為以前呢個位置咧其實係碼頭嚟嘅，一路沖積一路填平，先多咗咁多土地出嚟。歷史文化底蘊咧係好深厚嘅。如果對古建築感興趣嘅，可以睇翻我哋上下九古建築嗰期。呢度咁大隻字嘅東急有冇記憶呢？係80後、90後以前好中意玩嘅商場，依家嘅整體格局都冇乜變化㗎。鋪頭仔細細嗰陣時，好多人過嚟創業㗎。東急嘅對面呢，就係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，喺世界上擁有最多都市傳說嘅商場啊！而喺荔灣廣場嘅呢個方向行落去就係上九路啦。咁除咗一家銀記之外咧，就已經冇咩食肆㗎啦，所以我哋就唔行過去啦。咁荔灣廣場呢4個字咧，其實已經換過啦，唔係最初期嗰個。咁荔灣廣場咧分咗2個區，依家呢度咧係南門，所以入去咧就係南區。以前唯一旺場嘅必勝客咧就已經執咗啦，變成咗明朝酒家，做嘅係特價菜，價格雖然唔貴，但係裝修實在有啲陰陰暗暗。依家嘅鋪頭無論邊一層，大部分都係以玉石為主㗎，連嗰間老舊嘅七仔咧都已經執埋啦。咁我哋啲商場咧，無論發生過咩故事咧，都唔會整個網喺度㗎喎。所以之前商場整個網喺度，係咪同呢類型嘅故事有關咧？咁啊，日頭行喺度都係好安全嘅，起碼燈火通明，一啲都唔陰暗咯。佢呢度仲要每層樓都有洗手間喎，實在亦頂唔順啦，可以過嚟借一借個廁所嘅。不過咧就淨係得踎廁冇坐廁嘅喎，你又夠唔夠膽用啊？一直都有好多都市傳說嘅喎。
唉，呢座樓精彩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咗中心區域，而穿過咗呢個中心區域咧，就可以去到北區㗎啦。中心廣場呢度有個噴水池嘅，不過因為經營不善啦，好多年冇見佢開過㗎啦。以前其實呢個樓盤係屬於高檔樓盤嚟㗎，但係連樓盤嘅設計啊，都俾人指出咗好多謎團啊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？而齊都有咗好多都市傳說啦。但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咗北區啦。哇！一行入嚟，一陣涼風吹過，不過係都市傳說最猛嘅地方啊！而家咪全部都賣玉石嘅，據說咧係有鎮壓嘅作用啊，所以先做翻旺個場咋。你覺得直播帶貨有鎮壓作用啊，定真係玉石有鎮壓作用啊啦？成日都有啲網紅小姐姐過嚟開石啊、扮採購嘅喎。咁啊睇直播嗰時咧就唔好唔上路啦，自己過嚟睇啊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要穿過成個荔灣廣場。呢個批玉石好似都係國內人多，好少話批出去賣嘅。唔似得手機零配件同埋衫，好多都係非洲有人批出去賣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離開荔灣廣場啦，對面係華林寺地鐵站 B 出口。呢度咧係全廣東最大嘅玉器批發市場。咁我哋要去嘅地方咧喺右手邊，去食一間最多觀眾推薦嘅燒鵝店。玉石雖然唔係喺廣東產，但因為作為商都，好多時候咧係啲貨運晒過嚟廣州呢度再批翻出去，因為攞嘅量大啊，就有議價能力，所以分分鐘咧比本地嘅平。咁呢條路咧一直都係好多金鋪嘅，舊陣時咧長輩就好中意拎金過嚟打噶啦。咁啊換下款式啊嘛，好過你而家直接去金鋪買一件啦，下下齋個手工費咧都大幾百啦。咁除咗打金之外咧，呢度仲係收黃金嘅喎。雖然唔係當鋪，咁係以當日金價平10蚊左右先會收嘅。除咗珠寶玉器呢啲高檔商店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美髮鋪。緊跟潮流，而家好多都係假髮店啊！美髮產品都唔使點用，有時你話要買啲木竹盤啊，都可以喺呢邊揾到嘅。我呢邊啲飾品店啊，其實仲可以來圖訂製添啊！嚟到啦，觀眾推薦我哋食嘅陳仔，排個隊先，逢周二休息嘅。咁呢邊嘅脆皮燒鵝咧係65蚊一斤嘅，而明爐燒鴨咧係30蚊一斤。價格就黐咗喺塊玻璃上邊。俾一個下裝燒鵝。經過觀察，今日啲燒鵝唔肥，我決定要個下裝試試。如果睇到肥嘟嘟嘅話咧，就建議揀翻個上裝啦，因為下裝嘅油脂感會豐富一啲。如果隻鵝比較肥嗰陣時咧，驚太爆油。條叉燒滴汁好勁啊！好有睇某套港產片嘅感覺。冇嘅，肯定呢邊咁多玉石鎮得住啊嘛。香港嗌頭頸定嗌隻嘢？嗌個嘢咪貴啲嘅。嗌個嘢。102蚊7號，咁啊斬料店計到盡。係下裝下裝。當然你到時俾現金嘅話，都會找齊俾你嘅。好，下裝燒鵝102蚊7號。搭到咗益嘅，只有話喺廣州呢個定價，人哋就係要約定俗成咁樣賴啲嘢之後先係呢個價格咯。冇出門再唔裝汁。喜提我嘅下裝燒鵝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仲有幾間鋪同你哋介紹一下。介紹完我就食我隻燒鵝啦。就喺呢條巷仔度，人哋門口都黐咗㗎啦。同記粥粉麵，咁佢嘅白切雞好特別㗎，係搭咗黃芥末㗎。鋪仔非常之細，雖然評定咗為米芝蓮店，但係推薦榜嚟嘅啫。
非常之老式、非常之舊嘅屋仔鋪，亦都係稱幾多俾幾多嘅。呢個就真係成一個本地嘅街坊口味啦。巷口旁邊呢一間咧就堅記麵店，出名嘅咧係做長壽醫苦麵。同記同埋堅記咧呢兩間店，我之前都拍咗一條影片嚟詳細介紹嘅，有興趣嘅就可以睇翻上下九股建築嗰期啦。除咗賣醫苦麵呢種咁老舊嘅麵類之外咧，佢仲係用稱嚟賣麵㗎。佢咧都係榮登咗米芝蓮幾期推薦榜㗎啦。亦都係老店，裝修比較一般，不過就好有人情味。以前呢度附近就有間辦證中心，估計好多人等出證嗰陣時都喺呢度食過麵㗎。咁我哋而家係去食我嘅燒鵝先，102蚊7號嘅下裝燒鵝。咁陳仔出品咧，睇上去鵝皮非常之有光澤啊！咁啊皮下脂肪就唔多，但係盒底咧就油有啲多咯。咁啊切得比較大件嘅，真係大件，我見過切得最大件嘅燒鵝，有3隻手指咁闊嘅。你睇質量得唔得？哇！呢個好有汁水喎，咁係有少少脂肪嘅，唔會話幫你抹乾淨嗰種嚟嘅。咁咪麵咧，嗰陣皮就唔會話好厚，睇上去好有光澤嘅，摸上手感咧就唔算話好脆。食落去口感如何咧？特別，確實係特別，佢啲鵝肉非常之鮮甜，係我食過咁多間之中咧最鮮鵝肉味嘅。確實係用新鮮鵝做咧先有呢個效果。肉汁飽滿，但係衰在啊皮有少少薄啊，所以食落去咧覺得唔夠脆咯。如果覺得佢嘅鮮鵝味咧太明顯，就可以點翻佢嘅燒鵝汁啦。既然佢搭配咗俾你，自然就有咁嘅用途啦。皮啊真係薄咗少少，所以就冇嗰種爆汁嘅感覺啊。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萬年嗰種啦，咬落去啪一聲，哇爆一陣油香出嚟，正啊！呢種咧係食鵝肉嘅鮮甜味嘅。唔怪得啱先問佢有冇酸梅醬嗰陣時，佢話冇啦，因為佢呢種做法咧確實唔適合配酸梅醬，太搶味啦，會冚晒佢鵝肉嘅鮮甜。但係都好推薦呢間，換個口味就試一試啊嘛，試咗先知邊個先係你心目中嘅第一名。因為永興、萬年同埋陳仔真係3種唔同嘅風格嚟㗎。食呢樣嘢咧就好睇個人口味嘅。因為我就成日食，但係我有個人嘅喜好㗎嘛。今日嘅上下九步行街咧就逛到呢一度啦。我咧就斬料翻屋企食飯啦。咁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關咗頻道喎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